咁到第8條啦，第8條嘅話咧，佢就係問我哋以下呢啲 option 邊一個有機會係錯㗎啦，然之後佢就俾咗呢啲 hints 俾我哋啦。咁我哋首先睇 option A 啦，佢話 S(x) 係等於 T(w) 乘2嘅。咁我哋先睇下 S(x) 即係呢條邊長啦，T(w) 呢度啦。咁首先咧，佢已經俾咗我哋嘅數據就係話 S(x) 係 parallel T(w)，亦都俾我哋 ST 係等於 TU 嘅邊長嘅。咁我哋可以諗得到，其實可以用 intercept theorem 呢個。intercept theorem 咧就係當例如話左邊兩個邊長係一樣，加埋佢係有兩條線係 parallel，咁右邊嗰兩個邊長都會係相等，所以同呢一個係好類似，所以代表話 SW 亦都係等於 WU 嘅。係啦，咁當我哋用 intercept theorem 去推論到呢個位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即係睇得到話 ST 等於 TU， 然之後 SW 又等於 WU 啦。咁呢個時候又可以諗到話用 midpoint theorem 嘅。midpoint theorem 咧就係當有呢個條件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證明到話 S(x) 係 parallel T(w) 啦，亦都可以 prove 到話即係 T(w) 等於 S(x) 除2嘅。咁所以代表 2T(w) 等於 S(x) 啦，所以就同 A 個一樣，所以 A 係啱嘅。係啊。跟住到 B 嗰個佢問我哋 PQ 係咪等於 QR？ 咁我哋可以其實都係諗到話用 intercept theorem， 即係 intercept theorem 佢其中有一個就係話，只要入面嗰3個線係 parallel， 再加上可能左邊啊或者右邊其中有相等嘅邊長咁樣，然之後就 prove 到另一邊嘅邊長都係相等，所以呢度就啱啱好3條邊係 parallel， 再加上佢有 ST 係等於 TU 嘛，已經題目係俾咗我哋嘅，咁所以咁就代表到 PQ 係等於 QR 嘅邊長，所以 boy 都係啱嘅。然之後到 C 嗰個啦，佢話問我哋 angle SXW， 即係呢隻角度啦，係咪等於 VTU 嘅角度，即係呢隻角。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知道到話 angle SXW 係等於 angle TWV 嘅，即係呢隻角啦，係相等嘅，因為用 Corey angle SX parallel TW 嘅，用呢個公式。然之後，但係我哋而家就 prove 唔到佢下一步咯，就呢度已經停咗，因為已經冇資料俾我哋可以再睇埋落去。咁所以我哋其實就未必話證明到話佢哋兩個角度一樣，因為而家都證明唔到話 TWV 係等於 VTU 呢個角度。咁所以我哋再睇埋落去先，睇埋 dot 嗰度佢就話，即係 RU 係咪垂直 XU， 即係代表問我哋呢度會唔會有個直角啦。咁其實我哋睇返呢，呢度係有平行線㗎嘛，咁我哋有個公式係用呢個嘅，佢而家呢就啱啱好有平行線，咁所以我哋套用返呢個公式嘅時候呢，就可以揾到呢隻角係幾多，因為佢係
上面呢隻角再加埋下面呢隻角會等於180度噶嘛，咁所以180度減翻90度，所以 angle VUR 就會等於90度嘅。上面佢已經俾我哋嗰邊係90度嚟嘅，所以當我哋證明到呢度係一個90度，即係代表係垂直咁解咯，所以 dot 就會啱嘅。咁所以最終答案 C 就有機會唔啱。